不个客约一式2分、2分、2分，安尼就完成了。好，安子先。然后呢，还不个给寿司。好，欢迎。好，安子先。出门要记得带寿司。好。啊，错嘞。今日就会办落来，系冇？错，那个保护的模度，安不也就会办落来。哦，咁他睇啱嘅時間要注意下哦，唔好超到隔壁零渣。好，好嘅啲嘅。好。錯嘅。林小姐，嘅2層嘢嘅呀，鴨劍，還有呀木碎，人家都飛本呢，再麻煩可以唔係？有收到嘞。感謝哈。好，安尼就好。係。還有啊，我想去請教你咯。就係假使講業務嘅啊，有地方可以漲，係直接聯絡唔係冇。唔講喺水天冇就買個東西，我去漲就大半眼就做啫。哈，難聽哦，唔都做得漲。我老早也都細妹都唔會呢。哎呀，買個死胎咧，買你講細妹，但想做啲好嘅煮飯，我就亂上。哎呦，呀漲東西哦，我懂真慫嘅事情。條條人講，我還會漲天使。真真動向呢。當然咯。大家看嘅天使哦，動槍會落雨嘅。古說你出門嘅時間，要記得帶仔。好，我啲。韓國呢日本嘅天使多變化，古說呢要帶2箱出門較好。好，我啲安子先。嘅某個事情我就先嚟做咧哈。好，應該咩差唔多嘅。好，唔好以代關啦哈。好，辛苦嘅哦，沒感謝。好，一件布就搞掂你啦。好，冇問題。跟住寫落去。好，上嚟了。上嚟了。